兄姊妹早晨。咁今日咧就特別講一聲母親節快樂。咁我唔知道咧即係作為媽媽啦，今日我唔知你有啲乜嘢嘅理想嚇。咁我發現咧好多媽媽嘅理想咧都係想啲仔女好嘅，係咪啊？想啲仔女咧平安啊、聽話啊，或者希望佢哋咧係信主，即係個信仰傳承嚇。咁我唔知道對於你自己咧，你有咩理想咧？啲媽媽有咩理想？會唔會想做啲自己想做嘅嘢，或者身體健康或者有冇一啲有啲人想再讀翻書，或者咧想快啲抱孫有啲人想去不斷有機會環遊世界，或者見翻啲好朋友，或者有其他理想。其實咧喺我哋嘅生命當中，真係有好多嘅挑戰，係嘛？即係呢啲挑戰呢，一方面係家庭嘅，二方面可能亦都有人係即係雖然係媽媽都係拼緊事業，或者好想服務社會，或者有心咧為天國做啲嘅事。咁其實我今日所講嘅題目咧，大部分係針對母親啊，但係其實父親可能都有好多嘅理想，特別咧依家啲人咧成日想做啲退休咧，做啲自己喜歡嘅事嚇。我哋其實生命當中咧，其實一方面咧就係不斷按住年紀變化咧，有好多嘅調節。咁亦都有可能人生當中咧，仲係會面對好多嘅困境嘅。咁呢啲困境可能係嚟自於屬靈嘅挑戰啦，或者係家庭即係你子孫帶俾你嘅挑戰。咁有時咧會覺得係比較難去做一啲抉擇。今日咧我就選咗聖經裏邊咧兩個嘅媽媽咧作為一個咧學習。佢哋兩個都有特色嘅，都係唔生得。咁咧唔生得咧喺過去嚟講咧就唔似依家唔生得咧可以去揾醫生可能係攞卵子出嚟，可以咧用試管，有好多方法。但係咧喺當日嘅喺佢哋嗰個生命嘅處境裏邊咧，其實咧係冇乜可能做得到噶啦，即係除咗神蹟之外。咁所以咧你睇到咧第一個咧我哋要講嘅人咧就係撒拉啦。咁佢90歲咧都生唔到嘅。咁所以咧對佢嚟講咧係絕望，係即係冇乜可能噶啦。咁所以咧，但係另外一個咧就係咧邊個啊？哈拿咧佢咧係係人哋嘅第二個老婆啦咁樣樣。咁咧佢唔生得咧，本來可能冇乜大問題嘅。但係咧個大婆生得，而且個大婆唔單止生得，日日喺度串佢，日日喺度激佢，激到咧就係幾乎嘔血咁樣。咁所以咧佢就覺得點解咧上帝唔憐憫我咧？點解人哋有咧我又冇咧咁樣？咁我唔知道你嘅生命當中有冇經歷一啲，即係你覺得咧係好大嘅困局嘅點解人哋嘅仔女又會結婚，人哋嘅仔女又會生個孫俾我湊？點解我嗰個就成世唔結婚？依家係咪好多都係唔結婚啊？依家好多30幾40歲嘅兒女都唔結婚。如果你等住湊孫咧，你就嚟等到口水流晒咁樣啦都未有機會輪到你咁所以咧，其實有好多個處境，好多我哋想要嘅嘢，就算好似依家我哋係有咁有能力嘅時代，都唔見得咧，我哋一定係能夠享受到，係嘛？有時你總係有一種唔甘心。咁另外咧，仲有一個處境啦，唔單止冇得生，仲要俾人激到爆咁咧呢一個人際關係咧，就係兩個人都係遇到啲人際關係問題嘅。咁嗰個即係我哋嗰個亞伯拉罕嘅太太咧，就係哇犧牲自我，就係點啊？就係俾嗰個妾侍上位啦，咁啊希望咧救到成個家族。其實係一種以犧牲小我完成大我嘅心態。但係當佢咁樣做嘅時候咧，到嗰個咧即係小三上位啫，唔係小三，佢先擺佢上去啫嚇。即係嗰個當嗰個細嘅老婆上咗位之後咧，就點啊？睇唔起佢喎，即係仲蝦翻佢轉頭喎。咁係咪好唔甘心啊？因為我俾機會你，我幫你，但係咧你仲欺負我。咁所以咧，而哈拿咧亦都係遇到咁嘅情況。咁所以呢兩個人咧都有個同樣嘅特色嘅，就係點啊？第一個就係遇到一啲咧自己處理唔到嘅處境，想要嘅嘢得唔到。第二樣嘢咧，就係遇到一啲好激氣嘅人際關係，嗰個人際關係好埋身嘅，每日都發生嘅喺你屋企嘅，都係咧對住你嘅心口嘅。咁所以咧喺呢啲情況之下咧，佢哋點樣處理咧？如果係你會點處理啊？即係遇到啲唔順心嘅事，或者遇到呢啲解決唔到人際關係，你會點做啊？禱告係嘛？呢兩個姊妹有冇禱告？你估？我哋睇下點樣處理下，睇下佢哋有冇禱告。首先咧就係咧睇下神咧對亞伯拉罕咧有一個應許，就話佢咧個太太會點啊？有得生嘅喎，係嘛？咁你覺得咧撒拉信唔信啊？唔信。咁唔信佢點咧？我哋睇下佢有咩反應啦。佢做咗啲乜嘢啊？佢做一啲咧好嘅事啊！就係咧想幫老公成就。我唔知你喺你作為咁嘅
坐喺度嘅幾位，即係我哋啲太太啦嚇。我唔知你人生裏邊咧有冇曾經咧係好想輔助你屋企人，輔助你嘅老公成功，輔助你嘅兒女成功，所以咧你犧牲自己。其實好多人咧，我哋嚟美國嗰啲人咧，其實都係咁講喎，成日同仔女講：嗱，我為咗你嚟㗎，其實我唔使嚟㗎。嗱，我賣晒啲屋咧，我係為你嚟嘅。咁你仔女覺得領唔領你情啊？大部分唔領你情，覺得即係你自己嚟啫嘛，我俾你騎劫嚟嘅啫嘛，關我咩事啊？你賣屋係你嘅事，我叫你賣咩？我叫你咁做咩？我叫你咁犧牲咩？我冇叫你，係你自己想啫嘛。你覺得咁好喎，我嚟到我要適應得好辛苦嘅喎。咁所以咧，其實喺個過程裏邊咧，你發覺咧，其實有一個善意嘅操控喺當中。咁所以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哋感受到咧，可能喺個結局裏邊咧，未必咧好似佢哋想象得咁美好嘅。嗱，我哋再睇。咁呢度咧就係講咧，當佢咧犧牲咗之後咧，頭先已經講咗啦。唔單止咧，可能你屋企人未必多謝你嚇，可能阿爸爸可能未必真係好多謝你，仲要咧製造咗啲敵人出嚟，咁嗰下咧真係好難受。咁所以咧我哋睇下啦，咁難受之後咧，佢點做啊？即係當佢咁難受之後，佢點算？佢做啲咩啊？佢揾邊個幫手啊？頭先你咪話咩？祈禱。所以咧，佢哋就揾上帝幫手啦。佢就同亞伯拉罕講：你叫上帝嚟評你啊！我做咗咁偉大嘅事情，我犧牲咁多，上帝點解唔報答我啊？我做得咁好，點解上帝仲唔企喺我嗰邊啊？你有冇時覺得即係你犧牲咗嘅時候，你覺得咧人哋都要同意你嗰個道理？咁所以咧，當你咧遇到不幸嘅環境嘅時候咧，你就會向神申訴。咁所以咧，你見到佢向神投訴係咩啊？做得啱唔啱啊？佢應唔應該向神投訴啊？應該。向老公投訴有冇用啊？大部分時間同老公投訴係冇用嘅。啲老公都話你自己攞嚟嘅，我都冇叫你咁做，係你自己咁熱心啫嘛，你自己攞嚟。喺好多嘅人際關係、好多家庭嘅過程裏邊咧，啲女士咧多數咧都係比啲男士咧更加睇到咧需要處理嘅問題，更早去咧 prevention 去預防，去積谷防饑，然後咧就睇下都係我儲錢我哋先買到屋。如果唔係我咧，我點會今日我哋有咁好景係嘛？即係我發覺咧，啲姊妹們咧真係咧比一般人咧有先見之明嘅。但可惜咧，當事情唔願意嘅時候咧，大部分嘅時候咧，佢哋嚟到同個丈夫分享嘅時候咧，啲丈夫都話：唉，睇開啲啦，係咁噶啦，人生有乜咁激氣咧？咁樣樣。咁我哋睇下咧，呢個姊妹咧，佢操控帶嚟一啲唔好嘅負面結果。嗱，我哋一齊睇下。第一件咧就係話頭先即係 summarize 翻頭先所講嘅嘢啫。第一就係話嗰個使女唔受控制。即係佢培育咗一個競爭對手，咁然之後咧最衰就仲睇輕埋自己，好激氣，自己嘅自尊咧受到好大嘅傷害，然之後仲要點咩？佢感到咧為咗丈夫而受委屈，係咪啊？我相信個丈夫都好委屈，要啃個女人。其實個丈夫都可能同一時間覺得自己好委屈，俾老婆點到咁樣。咁然之後咧，仲要咧佢要揾上帝去評理，然後最終咧點樣啊？就係咧佢變成一個惡人。變成一個咧自己可能唔想成為嘅人。當困境嚟到嘅時候咧，有時我哋會變得好醜陋。我哋咧為咗保護自己咧，我哋可能咧都會變成一個咧你心目中唔想變成嘅人。我唔知道咧喺你嘅家庭嘅環境裏邊，你有冇諗過？你起初咧，我唔知你喺咩環境成長。有好多人咧話咧，我細個嗰時咧我就唔會似我媽，因為我媽咧重男輕女。或者我阿媽咧即係對我唔住，或者虐待我，或者點樣，我點都唔會打鬧老公噶啦咁樣，即係或者我點都唔會打鬧仔女噶啦。我哋又立志咧係做一啲咧同即係你覺得父母唔好嗰啲嘢，我哋都會變。但係咧好多時咧，你會發覺咧，去到人生40-50歲嘅時候，你諗翻轉頭，哇，其實我好似我媽喎，哇，我好似我爸喎，我唔想做佢哋嗰啲嘢，唔想鬧人嗰啲嘢，我就係同佢一樣咁鬧人喎，我唔想發生嗰啲事情咧，就係一樣發生喺我身上喎。當生活唔如意嘅時候，當嗰啲嘅事情唔係我哋心目中想嘅時候，我哋好多時想去操縱佢。但當操縱嘅結果唔如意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一種嘅反感，有一種嘅痛苦。而呢種痛苦咧，好多時候係身邊嘅人唔能夠體諒你嘅，你會更加覺得孤立同埋無援。好，我哋睇下咧，撒拉咧，其實佢係咪一個理性嘅人啊？其實撒拉所做嘅嘢咧，就係話原來咧人咧去到某個歲數係生唔出嘅。你覺得佢咁樣諗啱唔啱啊？啱唔啱啊？啱，好正常啫。
其實撒拉佢係用一個理性思維，其實佢係一個識嘢嘅人嚟㗎。佢唔係一個迷信主義者，佢凡事都係咧以一個理性思維。當一件事情發生唔到嘅時候咧，佢唯有係要行另外一條路，啱唔啱啊？其實係冇錯嘅。作為一個人咧，我哋有思維，我哋有理性，呢個唔係錯。但係錯在係乜嘢咧？錯在係上帝同佢講咗，你係有得生嘅。佢信唔信啊？佢唔信。咁咧，佢唔信嘅過程裏邊咧，仲點樣啊？當上帝派啲使者去揾佢嘅時候咧，佢點啊？同佢講啦，喂，明年你有得生啊？佢點啊？偷笑人哋，傻佬嚟嘅呢個，明明過咗生育年期，邊有得生啊？即係佢唔單止係唔信啊，佢仲有一種咧覺得咧，其實即係你都唔 make sense 嘅，你都有問題嘅咁種，咁係一種嘅偷笑，就係話咧，佢好確信咧。喺佢生命所經歷嘅一切嘅經驗咧，係好重要嘅。我相信咧，我哋在當中坐嘅人咧，你有時發覺你覺得自己嘅經驗好緊要啊？你好想將你嘅經驗同後輩分享啊，同隔離嗰個分享啊？你覺得你啲經驗係好使得嘅，所以你好相信經驗。你將呢個經驗咧，相信經驗咧，比相信神更多。好，我哋再睇另外一個女士。呢個女士咧，佢個反應好唔同嘅。佢點啊？佢係咪好理性啊？佢唔係啊，佢點啊？佢喊嘅，佢情緒好激動嘅，佢俾人激親啊，佢覺得好無奈啊。點解嗰日又有生我冇得生？咁嗰個老公對佢好唔好啊？好到點啊？分雙倍俾佢，即係喺我哋中國人嘅情況咧，邊啲人有雙倍啊？通常大仔啦，係咪分豬肉嘅時候啊？大仔咧有雙倍啦。咁你好少一個女士咧有雙倍嘅喎，所以咧佢個丈夫真係愛到佢不得了嘅喎。咁但丈夫對佢好，能唔能夠滿足佢啊？唔能夠。所以有時咧，就算咧喺一個好嘅人、好嘅夫妻關係裏邊咧，人咧可能唔係淨係需要呢啲，仲需要咧可能喺個社會裏面有地位，因為當時冇得生咧，俾人覺得可能好似唔好啊，或者係有病啊咁樣，或者有啲咩好似唔被祝福咁樣，即係個社會地位可能係威脅到佢個名聲嗰樣唔好嘅。所以咧，就算你老公對你幾咁好咧，你喺人哋面前抬唔起頭嚟嘅咧，可能你都覺得唔掂嘅。咁所以咧，佢覺得好無奈、好無助，亦都知道咧其實自己冇辦法嘅，所以咧佢就求神幫佢。咁另外一個問題咧，唔單止係求神幫佢，佢發呢個姊妹啊，呢個哈拿姊妹咧，佢其實好容易受人影響。佢日日俾邊個激親啊？俾嗰個大婆激親，俾人耀武揚威。我唔知道喺你嘅生命當中，你有冇試過因為人哋咧嘅驕傲，人哋嘅生活活得好過你，你覺得好唔激氣？出去有咩咁叻啫？你有咩唔巴閉啊？你個仔讀哈佛好叻咩？你有仔有女好巴閉咩？咁有時你覺得生活當中有啲人嘅經驗咧係你冇嘅，你好羨慕，唔單止羨慕，而且好抵死喺你面前咧耀武揚威嘅時候，你覺得好激氣，甚至可能喺生活當中咧，佢整嗰paar牛腩咧就淋過你嗰片牛腩咧，你都好激氣。你有咩咁巴閉咧？整牛腩整得叻，我整呢個甜品夠好味咯咁樣。咁你要發現咧，就係可能喺生活當中一種嘅比較，一種嘅經歷，你覺得比唔上人咧，有時你內心裏面咧有一種嘅痛苦。我記得有一次咧，我係俾人激親嘅。好多年前咧，我喺一間教會度服務啦嚇。咁suppose 咧，我哋嗰個即係我哋呢個教會咧，會分另外一個分堂。咁喺個分堂嘅期間咧，我就等一個傳道人咧，佢帶隊。咁於是我就順服帶隊。我準備好我成個團契1年時間咧等佢，然後咧就帶我哋呢班人咧出去分堂，係一個好順服嘅經驗。我一路同我啲弟兄姊妹講啦，你要點做啊？你要點做啊？然後配合。點知1年之後咧，嗰人同我講咧，我哋唔同任何人一齊去噶啦，我哋淨係我自己帶我嗰個團契出去噶啦。咁我當時覺得點啊？好嬲！個嬲唔係因為我冇得去，係全年裏面我問咗你幾次，你都我，你都話咧冇問題，我會通知你噶啦，你繼續預備你嗰班人啦。咁嗰種被人玩嘅感覺咧係好深。當時我真係嬲得好震晒咁樣樣。咁我就翻去同我老公講，你知我老公點同我講啊？由得佢啦，唔好咁小氣啦咁。我爭在冇把刀咋，如果唔係我諗我要坐監。我當時嬲到咧係好嬲好嬲。我話點解你可以咁樣講嘅？咁都叫做小氣？結果咧我就唔嬲嗰個人，就轉而嬲咗我老公啦。咁所以你可以感受到咧，當
你喺個生活裏邊咧，你俾人激嬲嘅時候咧，你好希望有人能夠明白你，有人咧了解你個痛苦，能夠咧可以出手幫一幫你。但係喺哈拿個處境裏邊咧，就算嗰個老公係對佢非常之好，但係佢能唔能夠了解佢個痛咧？其實係未必了解到嘅，佢只係想安撫佢嘅啫。咁面對住咁樣嘅情況咧，佢係點做咧？我哋睇下，原來咧佢係一個咧好感性嘅人，佢將佢個痛苦同邊個講啊？同神講。佢喺神太面前喊，甚至咧去到嗰個聖殿嗰度嘅時候咧，佢喺度一路吟咧，將自己嘅痛苦話俾人聽，人哋以為佢飲醉酒嚇，搞到咧好大件事。我哋將呢兩個女士嘅一啲嘅想法同埋一個經歷將佢擺喺你面前，俾你睇下。好，第一個咧，因為我哋都知道嗰個古仔咧，我哋就唔再重複啦嚇。咁好明顯咧，我哋睇到咧，撒拉咧佢係一個咧性格咧比較理性強啲嘅人，佢會諗辦法處理問題，係嘛？所以咧佢就自己出咗啲橋，咁就最終咧就係咧佢咧為咗自己嘅不育，佢係接受現實，佢覺得不育就不育咯，我用其他方法咯，咁所以佢係接受現實嘅。咁但係過程裏面，如果佢覺得委屈咧，佢都會揈翻你轉頭啊！即係佢係一個有能力去攞翻公平嘅人，佢唔會俾個咧妾侍嚟蝦自己嘅，所以咧佢苦待佢，佢甚至幾乎將佢趕走咗。所以咧佢唔係一個軟，即係我哋講叫咩啊？軟獅子俾人攆住個咁樣嘅，佢係一個好有能力嘅一個人。咁你哋睇下啦，咁佢有難嘅時候咧，原來佢都會翻翻轉頭揾神評理嘅喎，幾得意喎呢個人嚇，好有趣嘅嚇。好啦，我哋睇下另外一個啦，哈拿啦。哈拿咧其實係一個好似好弱小、受寵愛，但係心靈好弱小嘅人。佢會喊，佢會絕食，佢會咧抗議，佢會 depress 憂鬱，佢好似患咗憂鬱病咁啊，係嘛？即係飯都唔食咁樣。咁然後咧，佢亦都咧，佢點啊？佢接受唔到個現實，佢接受唔到個現實。咁佢接受唔到現實嘅時候咧，佢係一種好感性主導、好心靈主動、好悲痛嘅情況之下，佢亦都係向神求。如果求咗時候咧，甚至佢願意還願啊！結果係咪還願啊？佢還願啦。好啦，停一停。我想在當中嘅弟兄姊妹，你諗下，你覺得你自己似邊個多啲啊？你覺得你似撒拉多啲，定係似哈拿多啲？兩樣都有係嘛？即係其實可能兩個喺唔同嘅時候咧，都有呢啲反應。可能咧，我哋人生裏面有時好似好強，有時又會好弱啊。面對困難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嘅處境咧，都係令我哋覺得咧，唔能夠撫平嘅。好，我問咗你啦，你係點樣反應？頭先我問咗，喺困難當中，你會唔會出手咧？你會唔會求神幫咧？定係你會點樣做？我哋咧今日我想同你好簡短咧分享5點，就係話呢5種嘅情況咧，可能喺一個困境裏邊咧，我哋可能係從屬靈方面咧揾一個出路。第一點咧，我想大家睇嘅就係話咧，其實好多婦女咧，佢哋好操心，特別參與，因為咧屋企人咧係佢哋最緊張嘅，好關係為主。咁所以喺好多困難嘅時候咧，佢哋好中意俾意見啲家人啊，你係咪咁樣啊？或者為家人未雨綢繆啊？你冇首期咩？我賣間屋，我俾埋你，我將個老本俾埋你。點知咧啲仔女就越搬越遠，唔欣賞你，或者攞咗你啲錢咧就走鬼咗啦。我女同我講咧，佢話原來好多年青人咧就等住咧同佢父母脫離嘅。佢喺網上睇過好多資料，我女一暫時同我住，每日就同我講啲好恐怖嘅嘢。咁其中個恐怖嘅就話，原來好多時佢哋呢輩20零30歲嘅人咧，覺得父母好操控，佢哋頂唔順啊。其實內心裏邊咧隨時都要打算同父母脫節嘅喎，脫離嘅喎。好多人咧，原來佢哋同仔女嘅關係咧，原來係瀕臨咧係要決裂嘅。或者佢哋都唔知道，原來仔女內心裏邊係好怕佢哋。咁所以你覺得死得好陰功啦咁樣，因為我哋用愛嘅之名咧，我幫人哋決定。所以好多老人家同我講，佢話 Anna， 我已經唔敢同你仔女講嘢。我點解？問佢生未？佢話關你咩事咧？呢個我私事。你幾時結婚？又係我個私事。你賺幾多錢都係我個私事。佢話我仲有啲乜嘢唔係私事？每一樣問佢都係同你冇關係，都係唔關你事。佢話咧，我實在唔知道要點樣再同啲年青人溝通。有冇咁嘅感覺？有冇咁嘅感受？你覺得佢好似喺佢嘅生活裏邊咧，佢好似個孤獨嘅一個城咁樣，同你好似樣樣都冇乜關係咁樣。所以對於咧老人家嚟講咧，我哋覺得咧係好難。我哋越參與多啲咧，佢哋越想拱開我哋。
我哋越做多啲咧，佢越怪責我哋，所以我哋內心裏面其實好痛苦。但係呢一種嘅過程裏邊咧，我哋可能咧，其實我哋已經做咗好多，或者喺呢刻裏邊咧，我哋要聽多啲佢哋點樣講，或者呢刻裏邊咧，我哋唔好再幫手，除非佢叫你幫。可能呢刻裏邊咧，我哋就係唔好去參與，只係咧聆聽。其實我哋近呢幾年做咗好多聆聽小組聆聽嘅訓練嚇，就係訓練咧我哋喺群體當中、喺家庭當中教弟兄姊妹點樣去聆聽、去回應，同埋咧點樣幫佢哋咧同家人相處。因為你明白嘛？如果你俾咗一啲嘅意見佢，成功咗之後咧，佢會點啊？佢覺得都係你幫。但係咧，如果係你問佢啲問題，引導佢，佢諗到一個解決方法，而佢做到咧，嗰個光榮係俾邊個啊？俾佢。佢唔需要再活喺我哋父母嘅光圈裏邊，因為佢呢一生裏面已經受到我哋太多嘅照顧。佢最需要就係活出佢自己，所以我哋對佢嘅肯定、對佢嘅欣賞係佢渴慕嘅。有時去到幾十歲，我哋仍然希望父母對我哋欣賞，唔係覺得我哋渣。我喺父母輔導當中，我見70幾80歲嘅人喺我嘅輔導房喊到咧，好似個 BB 咁樣。佢都話：點解我父母睇唔到我嘅好？點解我付出咁多，我父母仍然覺得即係嗰個兄弟姊妹好過我，或者另外一個好過我？原來父母其中一個最大嘅責任，就係睇到你兒女獨特嘅好處。當我哋唔再去幫手，係觀察到佢哋嘅好處，話翻俾佢哋聽。去見證到佢哋嘅成功，見證到佢哋嘅能力，可能呢個正正係父母所需要嘅。所以咧，第一件事父母可能要做嘅，同我一齊讀好嘛？第一係咩啊？對呢個操控說不。就算呢個仔女係你生嘅，其實我哋都係我理他。我理他咩意思？即係我同你都係獨立嘅人。我想問下呢度有冇人生2個以上嘅細路嘅人？有啊，係。你有冇覺得佢哋好奇怪？好似唔係你生嘅，個個都。同一個爸爸媽媽出嚟嘅版本係唔同嘅，個性情完全唔同嘅。你懷疑係咪我哋生嘅咧？喺邊度嚟嘅咧？呢啲細路，就算係你生個細路，佢同你可能唔一樣。兄弟姊妹之間5、6、7、8個人咧，個個都有自己嘅款式嘅喎。原來每一個人都有獨特之處，佢都希望你睇到佢嘅獨特之處，然後唔會踩佢，唔會將佢互相比較，唔會話你呢個哥啊醒啲啦，賺多啲錢，你啊冇乜用啊，唔該你唔好出聲啊。其實無論你係讀藝術又好，你係讀生意又好，你做醫都好，每一個人喺上帝面前都係平等，而且佢個恩賜都係需要被睇見嘅，就算佢揾得多定揾得少。所以咧，我哋作為一個父母，我哋唔能夠幫人哋咧就出謀策劃，教人點樣活。每一個人喺生命當中都要活出佢自己嘅道路。我哋在座當中呢啲人咧，我哋都係香港即係亞洲嚟嘅，係咪？請問你有冇人喺度出世嘅？係咪你？你喺度出世？唔係，你都唔係。我哋全部咧都係嗰啲走佬丁型嘅人，我哋全部都係從外地嚟嘅呢度嘅人。你諗下，當日你嚟呢度嘅時候，你父母傷唔傷心？傷心。我媽都唔想我嚟，我爸都會唔想我嚟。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唔聽話嘅人。我哋坐得嚟呢度嘅人咧，我哋都可能都係離鄉別井嘅人，我哋都係走自己一條人生道路嘅人。我哋嘅仔女都要走自己人生道路，我哋要容許佢。就算依家呢刻睇落唔成功，你都係要祝福佢，幫助佢。但係唔係幫太多。好，下一個，我哋咧好多時候咧會好嬲啊，好多憤怒，因為我哋俾佢建議可能咧係長期有益，因為我哋識多啲，我哋覺得我哋有多啲經驗，但佢哋唔聽你噏，佢哋會吃好多苦，佢哋會受好多嘅難處。你唔忍心見到佢咁樣，你希望佢會好啲，或者喺呢個經歷當中咧，我哋都會因為佢哋唔接納我哋覺得俾人哋咧唔尊重。俾人哋咧傷害，我哋付出咁多，點解我哋冇得到應有嘅尊重？我哋心裏面都好嬲，所以我哋內心裏面啊，我哋會好多嘅憤怒嚇。我唔知你憤怒嘅時候，你會點樣做？你會唔食飯？你會唔同仔女傾偈？你會同佢絕交？你會唔會咧以後唔想見到佢？以後我唔再幫你睇孫啊！我嘅遺產以後都唔會留俾你。我啲食物餵狗都好餵你嚇。我會點樣做？我哋好憤怒嘅時候，你會時時會講一啲威嚇嘅説話。當我哋咁樣去威嚇人哋嘅時候咧，嗰個關係只能夠更加破裂，而我哋生命當中咧更加唔能夠承受上帝嘅恩典。我哋一齊讀嗰段經文好嘛？雅各書1章20節講咩啊？因為人嘅怒氣點啊，並不成就神嘅旨意。其實今日咧，我哋俾咗好多嘢仔女，我哋個個都俾咗好多。我想問你，
你有冇教仔女點樣處理佢嘅情緒？今日喺大學裏邊有好多後生仔入咗大學之後咧，要見心理輔導，情緒唔好，憂鬱症、自殺或者係自殘。好多成功嘅後生仔，佢哋冇辦法處理自己嘅情緒，冇辦法面對咧嗰種嘅失敗，因為佢哋父母淨係教佢哋一定要成功，不許失敗啊！咁所以咧喺過程裏面見到父母，我哋唔開心嘅時候，我哋點樣處理啊？我哋有冇教佢點樣處理？定係我哋淨係發嬲，我淨係鬧人，就係掉嘢？定係我哋唔同人講嘢？其實人唔開心係好自然，係嘛？你經歷咗咁多人生，人生真係起起跌跌，唔開心嘅事情，我哋成日講啲咩啊？10常8九。其實每日都有唔開心，但係你唔開心嘅時候呢，你唞一唞，休息一下，行個圈，同好朋友講下呻下，出去做少少嘢唞下，聽日呢又係新嘅一日。其實我哋當中可能有好多處理情緒嘅辦法，但係我哋冇坐低落嚟同仔女講，你要點樣處理你嘅情緒？你唔開心嘅時候，你要點面對？我哋冇將呢樣教佢哋，以致我哋嘅細路仔只係知道咧，我一定要成功，我唔能夠失敗。我失敗，我父母會失望。我父母係含辛茹苦帶我嚟呢度，我係背負住咧我父母咧全個家族嘅榮辱，佢哋覺得好辛苦。佢哋喺北美嘅生活裏邊咧，喺出面可能同人哋唔同種族人嘅唔夾啊。就算佢識講英文，佢喺人眼中咧，可能都係次等嘅公民。所以我哋覺得比想最好，我哋可能唔明白。但係如果我哋將我哋處理情緒，令到我哋平靜，能夠平靜落嚟，對上帝嘅信任同佢哋分享嘅話，可能佢哋一生就得到最大嘅 gift。其實我哋除咗俾錢佢哋，俾資源之外，我哋有冇將一個情緒健康嘅生命交俾佢哋？我嚟自一個破碎嘅家庭，我仲記得起初嘅時候咧，我女唔好嘅時候，我打我女嘅時候，我老公話：做乜打我女啊？你唔可以打我女喎。咁跟住咧，我就覺得係喎，我話過唔打人嘅喎，我媽打到我咁樣流血一灘咁樣，我話過唔打人嘅喎，但我今日咧仍然咧想喐手打我女喎，因為佢好叛逆嘅，講嘢咧10句夾到你咧上心口嗰種。為着上帝嘅恩典，為着我祈禱同神講，我要處理我嘅憤怒，我唔打女，我學佢點樣咧去處理我自己嘅憤怒，學佢點同我女溝通。所以我哋機構咧做咗啲課程，叫做不打不罵，孩子聽話。點樣啊？就係呢20年裏邊咧，30年裏邊咧，我點樣去學佢咧情緒改變，照顧自己嘅情緒，照顧自己嘅怒氣，而唔係用自己嘅怒氣咧成為一種騎劫人哋咧各種嘅情緒。我好感恩，我女同我講：佢阿媽，你進步好多，你嘅情緒穩定咗好多。唔單止咧，我個女話俾我聽，我情緒穩定好多，我啲同工都話俾我聽，我情緒好穩定咗好多。我覺得呢個係值得驕傲。我今日可能冇好多錢留翻俾我個仔女，但係我能夠留上就係為咗主嘅緣故，我哋嚟到操控，嚟到處理自己嘅情緒。跟住落嚟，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話，如果我哋係因為一啲生活嘅環境搞到要生要死，其實呢一個咧並唔係聖經所講嘅嗰種嘅懊悔。聖經嘅懊悔就話，當我哋遇到難處，我哋反省，我哋有情緒嘅波動，我哋係可以嘅。但之後咧，我哋更加清心，更加倚靠神。但係咧，當你遇到人生嘅困難，你又要生死，又要死，又要自殺嘅時候咧，嗰個唔係出於上帝嘅懊悔，呢個只係出於控制同埋慾念。當我哋慾念過多嘅時候咧，我哋時時咧都係要生要死。呢度第二點，我想同大家講，我哋需要依靠住上帝調整我哋嘅心情。今日作為媽媽，如果你能夠憑住上帝禱告上帝，求主幫我哋調節自己嘅心情，我哋就係成為兒女最大嘅見證。而且我哋唔將嗰種咁強烈嘅情緒、咁誇張嘅情緒，係要仔女去承托。仔女俾我睇見我哋今日係唔開心，稍微調節一下，聽日我哋又有盼望。我哋將嗰種人生裏面嗰種嘅盼望，唔將佢極端化，唔將佢咧誇張佢，我哋能夠承載咗呢個痛苦，佢就睇見。因為聖經點樣講啊？智慧嘅婦人點樣啊？建立咩啊？家室。一個愚妄嘅婦人點啊？親手拆屋。我喺我成長期間，我時時見到我媽媽拆屋啊。佢同我爸爸打交嗌交嘅時候咧，啲碟咧係亂咁飛，好似啲碟係唔使錢嘅。一發火咧，啲所有碟咧就喺地下碎晒嘅嚇，好得人驚嘅。咁所以咧，我媽唔開心嘅時候會剪下啲衫嘅嚇。佢幾百蚊買翻嚟嘅衫咧，一陣間就全部變咗碎片噶啦。咁所以你諗下啦，喺咁樣嘅家庭環境成長，我要成為一個健康嘅人係咪好難啊？係好難嘅。
所以我哋每一個人都要 intentionally， 意思話咧，我哋要喺主裏邊咧係特登嘅，要專心嘅嚟到改變自己，嚟到建立呢個家庭，唔好用情緒完全成為我哋嘅操控者。好，我哋睇下撒拉咧，佢咧係好堅強，係嘛，好理智，甚至咧佢係能夠反擊嗰啲即係對佢唔好嘅人嘅。哈拿咧，佢好情緒波動嘅，佢點算咧？佢情緒咁波動，佢咁痛苦嘅，成日要喊苦喊忽嘅，成日都要生，佢未死都係唔食飯啫嚇。咁佢個過程裏邊咧，佢係好難嘅。然後咧，佢都去神面前求佢。我想問下大家，呢兩個姊妹喺上帝面前，邊個更加有價值啊？上帝會中意邊個多啲啊？你估？哈拿？我想問下，上帝係幫邊一個啊？兩個都幫。你睇下，今日無論你係好似哈拿咁倚靠、咁微小、咁軟弱，或者你係一個上帝選擇你成為多國嘅母親咁偉大嘅人物，呢兩個人物都係佢有難嘅時候，佢哋求神。無論佢喊住求神，定話你哋平理客咁樣求神，無論點樣，呢兩個姊妹都好得意嘅。喺佢哋人生做任何呢啲決策嘅時候咧，佢都知道邊個可以幫到佢啊？上帝。今日喺你人生裏邊，你有乜嘢嘅抉擇係難到你嘅，係你老公唔明嘅，係你嘅仔女唔知道嘅，係其他朋友唔明白嘅，你都要帶到去神嘅面前。無論我哋嘅性格係強或者弱，人哋覺得我哋古怪都好，上帝都係接納我哋、愛我哋嘅姊妹。OK 嘛 ？OK。想同你講最後一樣嘢，點解咧？神咧要派啲使者去見咧亞伯拉罕嘅時候咧，仲話你老婆喺邊啊？咁樣，我老婆喺帳棚度啊！咁樣，點解要咁做啊？點解神咁得意嘅，特登去揾撒拉嘅？做咩要咁揾佢啊？佢喺度做緊啲咩啊？撒拉係做緊啲咩啊？偷笑，喺度偷笑緊。哇！你明年要我仔生，傻嘅你都，點可能有仔生？你都冇邏輯嘅呢個人。呢個姊妹咧喺度偷笑緊人哋，跟住上帝就同佢講：喂，你老婆喺度笑緊我喎。咁跟住佢點答啊？冇，我冇笑你，我冇笑。喂，神話咩？喂，你明明偷笑，你有偷笑，係咪好犀利啊？上帝點解要咁做啊？要我哋去面對我哋自己嘅屬靈嘅盲點。呢個咁成功嘅女士，佢理性，佢講嘅嘢冇錯，做嘅嘢喺人睇嚟冇錯。但係喺上帝眼中係錯嘅，點解啊？因為佢信人多過信咩啊？信神。作為一個姊妹，可能呢刻裏邊我哋唔能夠幫到你嘅家人，可能你諗嘅嘢全部對嘅，但係你知唔知道上帝喺你嘅仔女、喺你屋企人身上有其他嘅心意啊？我哋唔知，我哋係一個普通人，我哋唔知道點解上帝要做我哋嘅仔女咁軟弱，或者俾佢遭遇咁多難處，我哋覺得心痛不得已。但係你點？上帝可能係透過呢啲環境去塑造一個人才，塑造佢自己嘅僕人，塑造佢嘅精兵。我哋係人，我哋點知道呢？我哋應該放低自己，相信上帝。我哋默默為我哋兒女禱告，我哋求主幫助我哋。呢個係一個盲點。上帝希望撒拉呢個咁強嘅姊妹面對自己嘅盲點，係咪啊？我想同你講一個我自己嘅經驗。撒拉佢經歷咗上帝嘅幫助之後咧，佢有仔生。佢就係由嗰個點樣，由一個咧笑人哋，到衷心相信上帝有災嘅嗰種嘅生命。因為佢經歷咗上帝，原來係比人更大，能夠將一啲人咧人世間做唔到嘅事情做到嘅神。撒拉有一個屬靈嘅經驗，原來上帝係無所不能嘅。呢一個係咪比佢之前嗰種理性能幹係更加好啊？你渴唔渴慕經歷神啊？今日當中，我相信教會裏面有好多醒目嘅姊妹，係好有能力嘅姊妹。但係我哋可唔可以為咗上帝等候、改變、相信，容許上帝做佢所做嘅事情？另外咧就係哈拿咧，佢嘅生命當中咧經歷咗上帝嘅賜福之後咧，佢嗰種屬靈嘅忍耐力，佢將佢嘅兒女咧係交託俾神。唔係呢個神咁難得俾個仔我，所以我要控制佢，我更加要保護佢呢個金菠蘿，更加唔可以跌親，唔可以撲親。佢將上帝俾佢嘅禮物係完全奉獻俾神，讓上帝嚟帶領佢兒女。今日在當中嘅姊妹或者弟兄，你哋可能係婆婆公公、嫲嫲爺爺，
我哋生命當中，我哋好想去為仔女求福利，我哋都可能嚟緊想為我哋嘅孫求福利。但係無論你嘅孫或者你嘅兒女係走緊咩嘅路，我哋都係祈禱，將佢呈現俾神，容許上帝嚟帶領佢。因為我哋嘅神係比我哋更加叻，而我哋嘅禱告係上帝聽見，同意嗎？最後我想俾一個仲有一個結束嘅見證。其實喺 pandemic 之前咧，我遇到一個難處，就係我女咧喺紐約做工，日日咧就困住自己間房度，因為咧 pandemic 嘛，佢成日都要喺屋企home office 啦。咁啊好單薄一個女仔，咁呢人咧去收下煤氣咧又調戲下佢，或者會咁樣，我已經感受到有種危機會發生。跟住冇幾耐咧，咪啲新聞話有人俾人殺咗嘅，記唔記啦？嗰段時間喺紐約。咁我見到咁嘅處境嘅時候咧，作為一個理性嘅媽媽我要點做啊？勸佢咯，同佢講嗱，其實不如你翻嚟啊！嗱，我哋講咩啊？又慳租錢啦，又會見到阿媽啦，又等等啦咁樣。咁我個女就心諗，哇，翻嚟咪又做翻你嘅女，唔制，難得有自由。但我話你唔使驚，我都唔得閒理你啦，你自己顧你自己咪得咯。你翻到嚟咧，冇人會騎劫你嘅。但我始終覺得呢度係你嘅地頭，我唔喺呢度唔夠自由，唔知會做啲咩好。好啦，我勸咗佢幾多次，你知唔知啊？你估下？2次，2次就好收聲啦。因為再講落去咧，我就成為操控者啦。因為我頭先講咩啊？第一個 say no to 操控啊嘛，咁我唔操控，咁我點啊？跟住要點做啊？祈禱。跟住我同神講，我話主啊，你聽我祈禱嘛？如果你覺得我祈禱係啱嘅，你幫我得唔得啊？你幫我啊，上帝，因為我擔心佢嘅安全。我覺得我呢個祈禱係有理由嘅。如果你願意聽啦，你幫我。上帝做咗一件事，上帝點樣做啊？大概不出1個月之內，我個女發咗個夢，佢老豆死咗。唔單止佢老豆死咗，佢老豆喺夢境裏面仲怪佢。於是咧，我個女好快就喺我門口出現啦，劈埋行李翻咗嚟啦。因為咧，佢要咧，佢覺得咧父母咧可能有日會死嘅。如果咁樣做工喺間房裏面做工蹉跎咗人生咧，父母有咩冬瓜豆腐嘅時候咧，佢會一生遺憾。咁所以咧，佢點啊？佢就翻咗嚟啦。一翻咧就翻咗好多年。翻咗好多年之後咧，起初咧佢都係會諗下點樣同我相處。後來呢幾年嘅生活咧，令我哋嘅關係能夠重補重修。因為我過去係一個非常之忙嘅人，對佢嚟講咧，佢覺得呢個阿媽咧，即係俾唔夠時間佢，心裏面有怨恨嘅。翻嚟之後咧，佢就咧同我清算啦，當然嚇。咁然之後同我傾偈啦，將好多佢嘅生命嘅難處話俾我聽。然後依家咧，佢每日咧都要對住我，同我媽，阿媽今日聽我講嘢，今日我要講嘢啦咁。我原來咧成為咗佢嘅情緒垃圾桶，咁我都好自豪嘅。雖然覺得咧係鬼煩啊，一朝講到黑，我好忙，但係咧我其實我又好驕傲，覺得真係好啦。原來有個女人又跟住自己咧，覺得自己都好驕傲，好醒下喎，覺得自己好開心。咁所以咧，換句説話咧，我哋呢度我想將呢一個嘅唔操控嘅秘訣同大家分享，我一齊讀好嘛？第一點啊，對操控説不。第二咧，依賴上帝調整自己嘅心情。第三咧，唔好將極端嘅情緒咧傷害自己或者你屋企人。第三，要相信上帝接納同埋看顧我哋。然之後咧，面對咧屬靈嘅盲點咧成長。當我女翻嚟之後咧，佢讓我睇見我嘅屬靈盲點。我個女成為咗我人生嘅陪伴者，我亦都成為佢人生嘅陪伴者。喺處為大家有一個母親節嘅祝福，我哋一齊禱告。天父上帝，求你安慰作為媽媽嘅，今日可能有傷心嘅事情，可能覺得同仔女嘅關係好遠，甚至可能係做祖父母嘅呢刻裏邊都覺得甚至遠到咧，連嗰啲孫仔孫女都好難去接觸。上帝，我哋將我哋嘅難處帶到你面前，幫助我哋唔去作為一個情緒嘅控訴者。求你安慰我哋，無論今日我哋係強係弱，係圓係扁，喺你內心裏邊你一樣愛我哋，讓我哋相信你會為我哋解決一啲解決唔到嘅人際關係，或者喺生命裏邊得唔到嘅一啲嘅好處。我哋將我哋自己交託俾你，願你幫助我哋，聆聽我哋內心對你嘅呼求，讓我哋願意面對自己嘅盲點，然後我哋改變，我哋成長，成為你可以使用嘅僕人婢女。再次多謝你賜俾我哋有做父母嘅福分，做祖父母嘅福分。我哋感謝你，我哋嘅祈禱奉耶穌名，阿們。母親節快樂。